即係你唔享受嘅。我享受。咁但係點啫？結咗婚啊嘛。係我識你先㗎。嚴格啲嚟講，你老婆都係我幫你溝翻嚟㗎。你錫我啊，錫我錫到問你兄弟願唔願意接手我啊嘛。我一得閒就會問佢借嚟揸下啦。你呢一世都唔使旨意再爭我啊！好似好耐都冇同你周圍去過咁。喂，不如咁啊，你揾個你想去嘅地方，我哋揾個 weekend 一齊去。真嘅？真。但你有假咩？請假啫嘛。特登請假？以前成日都特登請假同你周圍去噶啦，因為未試過。結婚前就係咯。喂。唔係啊嘛。咁總之我而家報翻數，你揀個地方，你揀得，我哋就出發。邊度都得。邊度都得。咁我哋去日本啦。我想同你去第二個地方兜下次。日本啊？你唔想咩？你又話想去秋名山試下兜下，咪真係咁好兜？你以前打機都係揀呢條路噶喎。係，但係要去日本就你嫌貴啊？一係我都夾錢啦。玩啊！你都冇嘢做，我點可以要你啲錢啫？你攞我 accessory 去賣咯。我咁多又用唔着，同埋你買俾我噶嘛。咁我買得俾你就係你噶啦，我點會攞翻啫？你冇用咪由佢擺喺度咯。唔係啊，其實唔係錢嘅問題啊，係我唔方便出國。你 passport 過期啊？冇咁多假。咁你又話可以特登攞假？我老婆唔夠假，我淨係可以喺佢同班姊妹去旅行嗰幾日，同你近近地搵個地方去下啫。嬲啊！咁做咩要俾個假希望我啫？我邊有俾假希望你啫？你行唔開又叫我揀地方。咁我諗住你近地欣澳、赤柱嗰啲都搞得掂啊嘛！我點知你揀秋名山啫？你最好揀飛鵝山添啦，市區又方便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成日都 hea 我。我邊有 hea 你啫？喂，如果我係 hea 你，我唔會特登揀個地方請日假陪你周圍去啦。陪我，即係你唔享受嘅。我享受。你講大話。不如我哋都老實啲啊！咩啊？我哋係咪玩完啊？你唔出聲即係啦，特登攞日假同我周圍去，想到時同我一齊睇日落嘅時候講乜嘢最後回憶嗰啲。你以為你自己好浪漫？我都冇咁諗過，點解你要咁諗我啫？睇咗你電話。喂，你點可以咁噶？你自己 connect 咗個藍牙噶，我哋個 system connect 咗噶。咁你知道晒所有嘢，點解你要扮唔知啊？我傻咯，我諗住你會回心轉意咯，我諗住你會唔捨得咯。我係唔捨得啊！咁但係點啫？結咗婚啊嘛。係我識你先㗎。嚴格啲嚟講，你老婆都係我幫你溝翻嚟㗎。而家點樣啊？過橋抽板啊？你當係咩啊？當工具啊？係我係當你係工具，但係做工具有咩唔好啫？我自問係好錫工具嘅人啦。你保養嗰啲錢我全部俾晒啊！有冇餓親過你啊？有瓦遮頭，呢個時勢算係咁啦。我有冇代薄過你啊？係啊，你錫我啊，錫我錫到問你兄弟願唔願意接手我啊嘛。又偷聽我講電話。你俾我聽到㗎。OK， 咁我問你，人哋又有錢，又未結婚，又識玩，又點啊？咁你一開始同我一齊都係為咗玩啊？哇，係好明顯，我一開始揀你就係為咗玩啦。你睇下你副計，你亦都好明顯係為咗玩而存在啦。一開始係玩得好開心噶。
即係你而家玩厭咗啦？唔係玩厭啊，我玩唔起。你讓我俾你兄弟，你捨得噶啦？唔捨得。你咁，我一得閒就會問佢借嚟揸下啦。你呢一世都唔使自助揸我啊！你當我工具啊嘛？咁你係工具啊嘛？我係工具。你交通工具嚟噶嘛？我冇辦法相信，由你第一日，其實我已經早估到你會有今日嘅。你想嫌棄我嘛？我係嫌棄你啊！咁但係你自己都知噶啦，係你個殼係靚，但係你唔好揸噶嘛。興啊，咁你又揸？我先知唔好揸噶嘛，我而家揸完我咪話翻俾你知，你唔好揸咯，你又細。係你中意我的的色色㗎。我而家要車埋老婆、外父、外母、阿爸、阿媽、細佬，就係唔夠大啊嘛。我係有嘢係大。係啊，你士啤胎咪大咯，攝完喺個車尾箱係完全唔夠位擺任何嘢噶，咁我點買餸啊？我一定嚟緊，一定係轉7人車。啱嘅，咩人揸咩車嘛？7人梗係揸7人車㗎啦。聽你老豆老母、老婆細佬，翻屋企啦！你死人 MK 車你煩到〜喂，老婆，頂唔順，真係換車。導航多嘢講，佢仲指錯路，我想行翻條啱嘅。